第3回合 Dance Battle， 有請 A2、B1 組。佢哋6個其實都有少少迷惘過，即係好似唔知做成點先可以做得好咁樣。A2，最後結果。最後結果係我 Winter。最後結果係 Winter。唔希望每一個人離開喺呢個舞台啦。但係如果我哋輸咗，第一個走係我咯。嗰個腦係飄咗去啊！一輸就係我走嘅路。無形中都有種壓力喺入邊嘅，即係我哋大家都會好想件事做得好好。好在係6個人都好團結去鼓勵翻每一個人咯。我呢一刻依然好相信大家咯，所以就好有自信。我相信我自己啦，亦都相信其他5位嘅隊友啦。加油！我好中意呢 part， 我好中意呢 part。哎呀，呢一對 battle 真係好睇，好睇啊！好睇，好睇，好睇。佢哋頭先化妝嘅時候好大壓力，但係翻到嚟叻仔 professional。好，唔該晒 A2、B1 組。我諗佢哋2個嘅自選項目，再加埋呢個 Dance Battle 咧，
觀眾又好，三位評判又好咧，應該都感受到咩叫青春活力嘅。12個參賽者當中，佢哋超過半數仲係學生嚟嘅，非常之後生。但係我覺得以咁年青亦都咁嘅執行力嚟講，係非常之難得，非常之犀利嘅。你哋為你哋自己鼓掌。好啦，3位評判睇完佢哋 dance battle 之後，有冇啲咩意見啊、感覺可以講啊？好正啊！睇一隊已經好正，兩隊一齊跳，我覺得個力水更正。嗱，今次真係力水係咪食飽飯呢？即係嗰個時間翻嚟呢，兩隊一齊 battle 呢，啲力水好大。A2 隊呢，去 battle 對方嗰陣時候呢，真係走過去嚼你個嘢，嗰個感覺好好。12個人裏面有冇邊啲參賽者特別令你留下深刻印象㗎？對唔住，我唔記得你第一位係 Ian Hans， 好好。呢邊我都係俾阿 Bosco 吸引住，對唔住。真係嗰個力水同埋睇到個表現，大家其實成團個個都好啊嚇。不過啱啱即係有幾個位，哇！真係冇得輸，真係好難揀啊！真係。天馬咧非常之好睇，頭先個力水真係好到位。我都想特別 mention 啊 Winter 同 Jeffy， 其實我覺得你哋都好投入，跳得好好睇，係好正。首先咧好好睇啦，我好想多謝你哋啱啱呢一個一齊嘅即係 dance battle 呢一個環節，即係精英班大決鬥咁樣嘅感覺。咁但係我幾想讚一讚 Louis 嘅，其實我自己感覺喺自選嘅時候，我其實坦誠講，其實我覺得好似我唔係好見到佢嘅。但係啱啱喺呢個 dance battle 嗰陣時，我特登望一望，我覺得即係我見到佢嘅笑容啊，同埋嗰個拼一次嘅自信啊，我覺得係我幾 surprise 嘅，俾我嘅感覺係。結果係點其實都唔重要，因為講真係兩邊都係非常之強，係真係太難揀。但係你都要揀嘅，你小心啲揀。要綜合佢哋嘅自選同埋 dance battle， 要揀出一個心水係好困難嘅。好啦，我哋嘅賽制係咁嘅，輸咗嗰隊會有2個組員被淘汰。不如我哋先呢，就係請出2隊喺死亡名單中嘅成員先行前一步，好冇？A2 係 Winter。B1 係 Jeffy， 兩組餘下都仲有1位成員係 F grade 嘅。A2 就係 Louis，B1 嘅係 Carrie。A2 如果3位評判選擇佢哋嘅，請俾藍燈。B1 如果3位嘅選擇係佢哋嘅，請俾紅燈。我可唔可以講多一句？可以。Sorry， 即係其實參加者們，即係好想同你哋講聲，你哋好叻嘅，其實即係你哋唔好因為一個比賽，可能今次唔係最表現到你嘅 moment， 而你質疑咗你自己本身嘅能力咯。未來嘅路有好長嘅，所以唔好因為個比賽結果係點樣就質疑自己能力咯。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好啦，我哋3位都預備好，預備3、2、1。恭喜 A2 組2盞藍燈，1盞紅燈。大組嘅比數呢，B 組領先2比1。